眼望千山雪海，我又夢在雲外。見世上冷漠人似冰封，笑問熱血何在？人間一向多風霜，同心冰雪亦無礙。豪氣生溫解凍，將冰雪為你改。攜手心裏引春風，同心春就在。勿依深深思戀，將歡笑為你開。書山裏不知情難，只知兩情相愛。傾我熱愛，傾我熱血，將冰凍俗世改。你咁夜先翻嚟嘅？點啊？揾唔揾到胡飛啊？你幾時開始再見翻你嘅人？我冇見過佢啊。不過近日京城英雄雲集，我諗住佢都會嚟咗。你話冇人幫你手咯，我咪叫人揾佢嚟咯。就係咁簡單。咪你仲以為咗啲咩啫？其實啊，我同胡飛只不過好似兩姊弟咁啫嘛。人哋點對你，你都唔知嘅。而且兩個仔都係你噶，你咁都唔信我，我真係唔知你點先信我啦。我隨便問下啫，我唔係話唔信你。其實我做咩都係為咗你。知道你近日為咗英雄大會心煩，話冇人幫手，我即刻叫人幫你。算啦算啦，我都話信你咯，你仲喊咩啫？唔好喊啦，啊！唔好喊啦，仲喊咩啫？你跌咗嘢啊？係啊，呢朵花好靚啊！我本來想打算送俾你，袋到咁。不過如果你送俾我嘅，我都中意。係啊，係呢春花，你以前有冇見過一朵咁嘅紅花？未見過啊。哦，咁你有冇聽人講過紅花會呢個名？我聽阿爹講過，話紅花會好似係一班反清嘅幫會。仲有呢？冇啦，係咁多咯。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你係咪第一次見呢朵紅花？嚇？你講啊！我都話未見過咯，你今晚做咩啫？冇事，冇事，早啲唞啊！師叔啊，我哋嚟咗京城已經2日㗎啦，仲未揾到田歸龍嘅。係啦，唔使咁心急嘅，我諒佢都唔敢喺我面前耍咩花樣。姑娘，翻嚟啦？係啊，姓胡嗰位下官翻嚟未啊？未噃。唔該。師叔啊，原來小師妹都嚟咗京城喎，幾熱鬧啊！師叔啊，你揾嗰本《藥王神篇》9成喺佢身上，
因為師傅最錫佢。估唔到嚟到京師會有意外嘅發現。姑娘啊，剛才有客官叫我交封信俾你啊。咁佢人咧？佢交咗封信俾我之後就走咗咯。多謝姑娘。時候都差唔多啦。師叔，師卓，同我搜佢嘅身。佢身上可能有毒嘅喎。冇錯啊，你搜佢嘅身可能中毒，但係如果你唔肯咁做，就一定會中我嘅毒。快啲，小心啲啊！追！唔好俾我再撞到你，再撞到你就要死。喂，黎公仔，黎公仔，喂嚟睇啦，嚟睇，嚟睇，嚟睇，哎，你睇啦，呢個孫悟空嘅威勢幾緊要啊！誒，仲有，哇，睇個細路幾得意，練緊童子功幾得意，係你要呢個，你要呢個，你要呢個，你又要呢個啊，你呢個，係得，你又呢個啊，好啊，你要呢個啊，係啦，買翻個啊，呢個紫衣女俠夠靚啦啩？我想喺呢一個紫衣女俠身上繡一朵紅花添。不如繡埋姑娘個芳名上去咧。好，就繡袁紫衣3個字啦。姑娘，我而家真係同你見佢哋。呢一度就係大帥府嘅門口，呢啲就係圍牆。當所有掌門人進場之後，就會集中晒喺呢一笪地方。我哋嘅計劃就係依照上次我哋決定嘅進行。至於各人嘅分工呢，稍後再作研究。小頭子，你睇邊個嚟咗？袁姑娘。袁姑娘啊，小頭子，貴當家。袁姑娘，我哋一入京城就聽人講有位紫衣姑娘，周圍去搶掌門人嘅令牌，搶到嚟京城喎。我諗唔使問呢個紫衣姑娘，一定係袁姑娘你呢。我咁樣做法啊，都係想配合大家嘅計劃啫嘛。哦，乜你知道我呢個計劃咩？諗都諗到啦，紅花會咁多位當家齊集喺京城，唔通啊係遊山玩水咩？係咧，總台主啊，我師傅而家好唔好啊？哦，佢好好啊。袁姑娘，我嗰匹白馬咧？我已經送咗俾你要送嗰個人啦。哦，咁樣講你真係見過胡兄弟啦，佢而家好高大啦哈，究竟胡飛呢個後生仔，佢嘅武功同人品係咪你趙三叔講得咁好嘅咧？嚇？佢點㗎？趙三叔的確冇誇大到，佢個人的確係好好。袁姑娘，咁嗰位胡兄弟而家喺邊度啊？佢而家應該喺京城。咁點解你唔同埋佢一齊嚟見下我哋咧？係咯，三弟既然咁樣誇獎呢位兄弟，我就好想見見佢，同佢較量較量。咁多位，我失陪先啦。
生咩事啫？冇啊，冇事啊。係咪姓胡嘅小子蝦你咧？如果係嘅，我實唔放過佢啫。唔係啊，佢冇蝦到我，唔關佢事嘅。咁究竟關邊個事啊？我今次見翻你就覺得你同上次唔同噶啦。如果係嘅，話俾文四嫂知啊。話晒我都係過來人，或者我可以幫你呢？你幫我唔到噶。傻，我知你受咗好大委屈。乖啦，唔好喊啦。你以前唔係咁輕易喊噶。馬姑娘，你去邊啊？我要出去啊！你唔好去咯。點解啫？我去搵福大帥啫嘛。你見唔到佢噶，佢呢幾日好忙，因為天下掌門人大會過幾日就要開噶啦。馬姑娘啊，你咩需要吩咐我去做啊？我好掛住我兩個仔啊！唔得，我要去搵佢哋咧。馬姑娘，你唔好去啦，你唔可以去噶。福大帥知道，佢會殺我噶。好啦，咁我唔去啦。我出去花園行下，咁都得啩？誒，頂大力啲，睇你接唔接到？誒，再大力啲啦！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怕，冇嚇親啊嘛嚇！誒，執好啲嘢啦，唔好拮親我對少爺仔啊！係，夫人。唔使驚㗎，而家再去掟波俾嫲嫲睇，乖，錫晒，嚟兩個去掟。媳婦向婆婆請安。誒，掟大力啲，睇佢接唔接到？唔使驚，你兩個有嫲嫲喺樹，唔使驚啦，乖乖地。我唔叫。叫聲娘親啦。我唔叫佢咪有娘親。我要揾娘親，我要揾娘親。好，嫲嫲幫你揾娘親嚇。嗱，而家嫲嫲同你出花園行下去玩，好冇？嗱，跟住嫲嫲嚟啊嚇，你都嚟啦。係。馬姑娘，你唔好去大花園行，喺後邊行啊！如果你再咁多説話咧，我就同大帥講。嘿，唔好走咁快啊！行翻嚟，嗱，係咪咁曳啊你？我去揾娘啦！得啦，你唔走啊？唔食，企住，唔好行，企住，你好難，我同你哋講下，要聽話，收聲。嗱，而家咧我派人去接你娘親嚟，佢就嚟到啦，過幾日你就可以見到佢噶啦。而家要聽話，知唔知啊？唔准再曳。嗱，乖乖地，唔好曳啊！咁啊，而家喺度玩下啦。哎呀，跌咗險啦！跌咗險啦！嗰度喎。掛住你哋，我掛住你啊！我都係啊！哦。少女子馬先生拜見老夫人。你就係佢兩個嘅娘親啦。係。起身啦。果然生得賢淑溫柔，難怪我仔為你着迷。你喺呢度幾耐啦？冇幾耐。
睇你對呢個大帥府嘅地方都好熟啦，嗬？做咩唔答我啊？回老夫人，春花平時都唔敢周圍走動嘅，唯恐有咩行差踏錯。你都好識講說話。如果春花咩講錯嘅，請老夫人唔好見怪啊！我唔會怪你嘅。你又住喺嗰邊啊？係。老夫人啊，請入去坐下。好，都好。你哋翻去先啦。安人，我講咩你聽唔到咩？老夫人，請受春花一杯茶。嗯。做咩你隻手咁凍嘅？你身子梗係好差，要補下至得㗎。嗱，過幾日我搵人燉啲參湯過嚟俾你，等你補下身啦，好嘛？春花身體冇咩事嘅，多謝老夫人你費心啦。你一個人住喺呢一度，乜你唔覺得寂寞咩？係咧，福大帥有冇時時嚟睇你啊？有，佢成日都嚟嘅。不過有時隔一日，佢又係嘅，將你收埋喺呢度，不見天日咁，真係難為咗你。你唔覺得自己太委屈咩？春花自知出身低微，實在都唔敢苛求啲咩啦。好，你真係好，不如咁啦。嗱，遲下我搵人安排一個新嘅地方，接埋你過嚟住，咁你又唔會太寂寞，亦都可以陪下我，好嗎？汪大人，你哋辛苦啦。唔係啊，開門。開門啊！兄弟，咦，大帥，春花，你今日梗係好辛苦啦，所以提早翻嚟休息咧。今日皇上龍體為和，所以我咪早啲翻嚟咧。啊？咦？今日好似好開心咁啊！嗯。究竟因為咩事啊？可唔可以話我聽咧？嗯？因為你今晚嚟見我咯。啊！你真係曳，咁快就喺我面前賣口乖啦？嗯？唔係咧，人哋真係開心見到你啊嘛。我時時都嚟見你噶啦，乖啲話我聽，究竟因為咩事？嗯？我見到一個人。
咩人？嗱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唔准嬲噶喎。哦，唔嬲，你講。我今日啊見到老夫人。咩話？你見到我娘親？我都叫咗你唔好周圍走嘅。你使乜咁緊張啫？佢好喜歡我啊！其實咧，佢好人使咁，佢仲叫我遲啲搬過去同佢住啊！佢就問我啊，你對我好唔好？又話咧要使人送啲參湯俾我。我真係明白噶啦，點解以前你成日都唔俾我見佢嘅？做咩啫？唉，春花，今次大件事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帥，咩事？老夫人有命要大帥立刻過去見佢喎。我知道啦，翻出去。係。咁夜嘅，叫你過去做咩啊？參見大帥。孩兒叩見娘親，孩兒向娘親請安。你哋出去。係。起身啦！謝娘親。我諗你都知道我呢次叫你嚟見我係為咗咩事嘅啦。孩兒唔知，孩兒如有開罪娘親之處，請娘親多多教訓。教訓？哼！我點敢教訓你啊？哼！你好大膽！孩兒不敢。不敢？你咩嘢可以唔敢啊？你居然當住咁多人，當住大帥府上上下人面前，背住我收埋個女喺別院。我問你，呢咁嘅事你都做得出，你仲有咩事係唔敢做嘅？如果你係再大膽啲，咁豈不是連我呢個做娘親嘅，連企都冇地方企？孩兒知罪，希望娘親念在孩兒一時之錯，恕過孩兒錯失。好，咁我問你，你點樣處置嗰個女人啊？啊？既然娘親已經知道一切，就由娘親決定。本來我係可以免佢一死嘅，不過因為你太傷我心，所以我就唔可以放過佢。娘親，唔好啊！如果呢件事要你親手去做呢，你一定係唔落得手，所以我會叫人去做呢件事嘅。娘親，你千祈唔好啊！請你免佢一死，孩兒一生之中最愛嘅就係呢個女子。就係因為咁，我先至唔可以放過佢。娘親，點解啊？俗語都有話，自古紅顏多禍水。你身居朝廷高位，皇上對你寵愛有加，你要以事業為重。娘親，孩兒一定會以事業為重。呢個女子只係個平民女子嚟，佢絕對唔係紅顏禍水。佢為人性格良善，絕對唔會對其他人構成威脅嘅。娘親，如果你唔中意嘅，我可以叫佢即刻。你唔好再講，我講嘅說話係唔會收翻嘅。你唔服咩？孩兒不敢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會揀一個好時辰，叫人送碗參湯俾佢飲，等我去得安安樂樂嘅。我會揀一個好時辰，叫人送碗參湯俾佢飲。等我去得安安樂樂。不過呢一件事一定要喺日落之前辦妥。如果唔係一耽擱咗，皇上知道之後就會觸怒龍顏，嗰輪就反為不妙噶啦。而家你翻去休息下啦，呢排你都好忙啊，你要小心自己身體至好啊。孩兒知道。
派兒告退。去咗咁耐嘅，點啊？老夫人同你講啲咩啊？春花，你話我知啦。老夫人同你講啲咩啫？冇咩。呢幅松鶴圖，我係授俾老夫人嘅，唔知佢中唔中意咧？嗬？你係咪好想知道頭先老夫人同我講嗰啲咩？佢同我講，要我喺天光之前賜你一碗參湯。春花，你知唔知道呢碗參湯有毒嘅，係最毒嘅鶴頂紅。只要你一飲咗，就會七孔流血而死。唔會，我唔信。老夫人佢對我咁好，我都希望佢對你好，但係呢件事係千真萬確。點解啊？點解佢要殺我？或者因為你係個平民女子，而且仲係一個漢人。春花，我好愛你，正因為我愛你，反為害咗你。如果當初我唔係話派人出去打聽你哋嘅下落，然後接你哋翻嚟大帥府，今時今日，你仲可以同嗰對孖仔安安樂樂咁生活。但係而家，你俾一對孖仔我唔想死啊！我同佢離開呢一度。春花，春花，你放我走啊！你唔好咁啦！大帥府周圍都有侍衛把守，你走出去都冇用嘅，你知唔知？咁你救我啦！你一定要救我噶！我唔可以死嘅，我仲有對孖仔要照顧噶。點解你粒聲都唔出啫？你堂堂一個大帥，唔通你救我唔到咩？我一定會救你，但係我有苦衷，你明唔明白嘅？既然你救我唔到，你要佢哋放我走啊！我絕對同對孖仔離開呢一度，以後都唔再見你。春花，你唔好咁。你幫我啦，你一定要幫我。我幫你，我幫你，我一定會幫你。你冷靜啲。到咗呢個地步，只有個人可以幫我哋。呢個人就係皇上。真嘅？係。佢一向好錫我，只要我開到聲，佢一定會網開一面。何況佢仲係一個多情嘅人，佢一定會了解我嘅心情。咁你快啲去啦！但係皇上唔係話見就見嘅，我哋要等。等，就嚟天光啦！好啦，我即刻出去打聽下佢嘅下落。我知道佢喺邊度，我即刻去見佢。你乖乖啲喺度等我，等我好消息。嚇！大帥，點解你哋喺度嘅？回大帥，係老夫人派我哋守喺呢度嘅。大帥，劉總管，即刻同我準備馬匹，我入宮揾皇上。大帥，馬匹已經準備好啦。準備好？冇錯，老夫人吩咐小人，知道大帥需要馬匹，已經叫小人準備好啦。你仲有咩講？老夫人吩咐小人轉告大帥，
江山美人，不可二者兼得，請大帥三思。大帥，大帥，小人到門口準備隻馬。劉總管，快啲啦，返出去休息。係。大帥，你哋翻出去，唔使留喺度。係。馬姑娘，大帥吩咐過唔准你離開呢度喎。我真係有緊要事㗎，我一定要出去啊！唔得嘅。唔該你啊！咩事啊？方總管，馬姑娘為咗離開呢度。我真係好緊要事㗎，人命關天，你幫下我啊！得啦，我會處理。你哋過邊巡下啦。係。方總管啊，大帥翻咗嚟未啊？大帥？大帥冇出過去啊？佢咪見皇上咩？大帥成晚喺大帥府，根本冇出過去噃。馬姑娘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佢呃我。馬姑娘，馬姑娘，有咩事我可以幫到你嘅咧？老夫人佢天光之前殺我，大帥話佢求皇上，結果原來都係呃我嘅。馬姑娘，既然大帥都愛莫能助嘅，今在下都無能為力。我好唔安樂。就快天光啦，你翻去休息下啦。方總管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你想我點幫你咧？你可唔可以即刻同我揾胡飛嚟？我相信呢個時候只有佢先可以救到我。馬姑娘，我唔係唔想幫你，我實在係無能為力，因為胡兄弟佢自己亦身在牢籠，同你嘅命運一樣。如果我有能力嘅，我早就幫咗佢啦。點解會係咁嘅？佢係幾時俾人捉住㗎？當晚胡兄弟同你見面之後，就俾副大帥捉咗，嚴加拷問。胡兄弟為人正直，又有江湖義氣，我仲欠佢一份情。我睇住佢俾人敲打，只能夠袖手旁觀。方總管，睇嚟你都係一位朋友，你使唔使救佢？呢度守衛森嚴，我係點可以救到佢呢？你跟我嚟啊！呢個福大帥嘅令牌係佢留低喺度嘅，你諗辦法去救胡兄弟出嚟先啦。
而家咁多人命喺你手上面，你仲猶豫？馬姑娘，我即刻救胡兄弟，然後馬上翻嚟救你。方大人，我奉大帥之命嚟押解呢個犯人嘅。胡兄弟，我唔想同你解釋，你快啲走啦。多謝。喂，走啊！馬姑娘，我哋係奉夫人之命攞參湯嚟俾姑娘你補身嘅。我唔要，我唔要。我哋老夫人嘅命令，連我哋大帥都不敢抗違嘅，我勸你都係乖乖地飲咗佢好。跪低啦，馬姑娘。啲侍衛而家準備回班，你要趁呢個時候快啲去救馬姑娘。飲咗佢啦，馬姑娘。若果唔係，輸怪我哋無禮噶啦。飲啦，飲啦。啊！邊人？係我啊！我大哥，快啲由嗰邊走！快啲嚟保護大帥！俾我翻去啊！俾我翻去啊！馬姑娘，馬姑娘，走啦！馬姑娘，嚟唔切噶啦！我對仔啊！我唔切救佢哋噶啦，快啲走啦！我要翻去救佢！馬姑娘，去救佢！馬姑娘，馬姑娘，
放眼望千山雪海，我又夢在雲外。見世上冷漠人似冰封，笑問熱血何在？人間一向多風霜，同心冰雪亦無礙，豪氣生溫解凍，將冰雪為你改。攜手心裏忍春風，同心春就在。勿依深深疏戀，將歡笑為你開。書山裏不知情難，只知兩情相愛。